大家好，我係李喬雲中醫師。我拍呢條片嘅原因咧，係因為我有啲説話係想同屋企唔小心有人中風嘅人講嘅。咁就我自己係做上門針灸為主啦，所以我會經常遇到一啲中風嘅病人。咁好多個中風病人嘅屋企人就問我：李醫師啊，我上網睇完你，如果係有淤血嘅話咧，又中風嘅話咧，咁就用血府造瘀湯啊、通絡丹啊、保陽華五湯去瘀啱唔啱啊？咁喺我角度嚟講啦，咁如果係有淤血，用化瘀咧係冇錯嘅。但我今日係想講，仲有一啲因素係會影響到我哋啲淤血去除嘅速度。咁就首先啦，喺我哋中醫角度嚟講啦，我哋嘅淤血咧係需要透過我哋嘅氣去帶走嘅。咁如果一個患者個氣機係行得通暢嘅話咧，咁佢淤血去除嘅速度咧，咁就理應會快啲。咁如果一個患者氣機咧係比較不暢嘅時候咧，咁佢去除淤血嘅速度就會慢啲，甚至就會有氣滯血瘀嘅情況出現。咁就有一樣嘢，佢係好黏滯，會影響到我哋人體嘅氣機。咁就而經常會出現喺我哋嘅中風患者嗰度，就係我哋嘅痰。咁就部分人啦，因為中咗風啦，佢影響咗吞嚥功能之後啦，咁可能係只可以食用一啲流質嘅食物啊，或者係甚至係餵一啲營養奶啊。咁喺我哋中醫角度嚟講啦，一嚟佢嗰啲係高營養嘅食物，二嚟咧佢係一個單一種類嘅食物，三嚟咧其實佢食用嗰啲嘅時候咧，亦都唔需要經過乜嘢嘅咀嚼嘅。咁就好容易喺我哋患者嘅身體咧，就形成一個叫做食積，係啦，食積咧就容易產生個痰。當一個患者佢係有痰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去瘀嘅速度就會減慢咗。所以我拍呢條片嘅原因咧，係想提醒大家，即係如果係長期服用一個單一營養嘅食物咧，形成咗痰咧，其實會阻礙到中風患者個淤血去除嘅速度嘅。咁我仲會附上一啲穴位啊，或者係點樣可以去除一啲長期係飲奶啊，或者食五穀類嘅一啲食積嘅建議喺度啦。因為我差唔多3分鐘啦，咁就希望幫到大家。